大家好，我哋係心思，問大家一個問題：你哋公司有冇一啲同事食飯永遠唔記得帶銀包，夾錢買下午茶，佢就轉頭俾返你，但係呢個轉頭轉下轉下就轉到下個世紀，呢啲縮骨精真係令人好頭痛啊！我今日唔係教你點樣忍，而係教你點樣用賽局理論去反擊。我哋會用一本人性賽局嘅書，睇下點樣用科學嘅方法，令到呢啲搭免費車嘅高手乖乖投降。聽完呢一集，你以後都唔使做老襯啦。記得即刻按個讚，分享俾朋友，又或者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等多啲人可以聽到我哋嘅故事啦。公司逢星期四都會派生果俾同事，買生果嘅錢都係啲部門個頭夾出嚟。原本好地地，大家自動自覺將啲錢交俾秘書搞掂。但係最近會計部嘅 Peter 成日都側膊唔俾錢，秘書又唔敢大聲催佢。Peter 平時唔多出聲，估唔到佢咁鬼縮骨。為咗呢件事，各個部門嘅大佬就揾咗間大房，傾咗成2個鐘，乜都冇結果。你哋公司又有冇呢啲員工福利？你哋又點安排？快啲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呢一件事令我諗起一本由2個芝加哥大學經濟學博士寫嘅人性賽局。本書嘅目的就係利用賽局理論去解釋好多奇怪嘅社會現象。所謂賽局理論就係研究喺人與人之間嘅互動裏面，每一個人為咗將自己嘅利益最大化而做出嘅策略性行為，最終導致每一個人嘅選擇都已經係最好，唔想再有改變嘅均衡點。賽局理論最廣為人知嘅就一定係囚徒困境。講2個分開陪問嘅疑犯，一開始疑犯情同手足，若果佢哋選擇乜都唔講，每個人最多就係坐1年。警方就分別俾咗2個選擇佢哋，第一個選擇就係出賣佢哋嘅兄弟。警方話可以同個官求情，將刑期由5年減到2年，扣埋假期都唔使坐好耐，入到去凳都未坐暖就出返嚟啦。第2個選擇就係俾佢兄弟出賣佢，咁嘅話就冇得同個官求情，要坐足5年，到時連個女朋友都俾佢兄弟食埋。咁你覺得佢哋會點揀呢？由於每個疑犯嘅行為都係為咗自己得到最大嘅利益，所以佢哋最終就會選擇出賣兄弟。喺互相出賣之下，大家就一齊坐足3年。呢個就係囚徒困境嘅精髓，人人為咗自己就互相出賣，結果大家都輸晒。如果你係個疑犯，你又會點揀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我估你一定會出賣兄弟。講返 Peter 單嘢啊，雖然各位大佬所面對嘅並唔係囚徒困境，但係都可以用賽局理論搞掂。本書有一個叫做範圍落實嘅賽局，簡單嚟講就係將所有參與人嘅決定公開，最重要嘅就係一個由第三方執行嘅懲罰機制，目的就係令遵守規範成為均衡嘅狀況，防止啲自私嘅行為導致到賽局崩潰。咁即係話，只要將每一個部門嘅決定公開，將 Peter 縮骨嘅行為公諸於世，實行用群眾嘅壓力逼佢俾錢。仲有就係加一個懲罰機制，咁不如揾老細嘅秘書去收錢，實行住用老細去壓佢。如果 Peter 咁都唔肯俾錢，咪踢佢個部門出去咯，唔好買生果俾佢哋。到時淨係得會計部冇橙食，睇下 Peter 點樣同佢啲同事交代。你哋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同 Peter 收返錢？留言俾我哋，大家傾下。本書仲解釋咗點解會捐錢俾慈善，原來唔一定係純粹為咗善心，而係一種賽局策略。捐錢可以建立好嘅名聲，喺將來同其他人嘅互動裏邊，人哋就更加願意同你合作。你有冇試過捐錢純粹為咗面子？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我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，你哋又有冇一啲大家一齊夾錢嘅故事？本書仲解釋咗有好多有趣嘅狀況，例如2個大男人接高3袖，話打又唔打，原來都係一個叫做英甲賽局嘅策略。又或者點樣喺求職嘅過程裏面脫穎而出？本書就話可以用隱藏或者揭露嘅策略。你哋求職嘅時候又有冇用過呢啲招數？有興趣嘅就買本書嚟睇下啦。
我哋下次再講啦，再見。